黑膠同 analog 俾我個感覺就係多啲儀式感咯。譬如我買隻黑膠翻嚟啦，攞隻碟出嚟咁就好實在啊。Hi， 我係阿 Gray， 呢部黑膠唱盤係我最新嘅作品。黑膠唱碟嘅魅力。點解中意黑膠同 analog 嘅嘢咧？其實首先就係因為我長大嘅時候都係喺嗰個世界度啦。咁成長到去我有經濟能力嘅時候咧，就突然間成個世界咧就變咗數碼世界，咁就好少 analog。咁當然其實我係所以經歷咗 analog 同埋數碼，就我可以親身自己經歷到兩個唔同世界嗰個唔同。首先就係我讀小學嘅時候咧，我爸爸已經買咗個黑膠盤。咁啊，當時啲黑膠盤就好銀色嘅，好大座嘅，我記得。咁啊，有擴音機，有喇叭。以前啲黑膠盤咧，上高咧有啲一粒粒黑色嘅嘢咧，就係愛嚟即係睇下個黑膠盤個唱速嗰個轉速係咪準嘅。咁我就擺咗隻黑膠碟之後咧，我就好中意伏喺度望住嗰幾粒嘢，咁就一路聽住音樂。咁所以咧就由我諗嗰陣時應該10至11歲開始啦。咁去到我讀中學嘅時候咧，咁就開始好沉迷啦。咁我啲零用錢咧，其實全部都要儲起。咁儲起啲零用錢咧，就全部愛嚟買黑膠碟。咁嗰陣時，我記得我大約買隻黑膠碟18至20蚊到啦。咁就全部錢都買晒黑膠碟噶啦。黑膠同 analog 俾我個感覺就係，如果以而家啲年青人嘅用詞咧，就係多啲儀式感咯。咁我聽一隻黑膠嘅時候咧，譬如我買隻黑膠翻嚟啦，其實我哋由買一隻黑膠嘅時候咧，已經好有儀式感噶啦。我哋嗰陣時係記得晒，譬如幾時會出隻黑膠啦，咁啊預時間儲錢啦，咁啊去買啦。咁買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就當然我自己有做平面設計啦。咁黑膠碟咧，因為佢個唱片封套好大個，咁相對喺平面設計嘅發揮空間咧就會多好多。咁以前我哋聽嘅黑膠唱片咧，其實平面設計、唱片封套設計咧都好講究嘅。其實佢哋會講翻個唱片封套係邊個設計師設計嘅，邊個做 art direction 嘅，即係全部好清楚嘅。咁當然以前都通常，譬如阿哥哥或者係阿妹姐嗰啲，你都知啦，劉培基幫佢做形象顧問，你會聽到一啲好出名嘅設計師。咁所以我又讀緊設計啦，咁所以就對於我嚟講呢啲嘢就會深刻好多。咁翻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就好中意攞隻碟出嚟，咁就即係又即係好實在啊！咁同埋我哋會睇下第一首歌係乜嘢，第二首歌係乜嘢。最中意就係攞住個歌書去睇啦。咁一路聽嘅時候咧，就一路跟住啲歌詞，咁啊一路唱。因為佢嗰本歌書夠大啊，歌詞啦又有好靚嘅相啦，咁成個感覺咧係會好融入嗰隻唱片個世界裏邊。咁所以令到我對黑膠唱片咁着迷咯。咁同埋呢個亦都係一啲analog 帶俾我哋嗰個生活嗰個體驗嚟嘅。其實最近10年啦，我聽翻黑膠碟咧，咁我就都去揾翻一啲即係又唔係話一啲好發燒嘅 hi-fi 啦，即係可能2、3千蚊一個 M， 1000零2000蚊一個唱盤咁翻嚟聽。咁但係我會發覺嗰個外形咧，好似同我想要嘅都好似有少少落差。咁我會覺得聽音樂，除咗喺聽覺上高咧，我覺得視覺都係一個完整嘅氛圍嚟。呢啲就係黑膠就係一個儀式感啊嘛！你擺隻碟落去嘅時候，你要同個唱盤有交流嚇。咁你一同嗰樣嘢有交流咧，我諗每個人天生都希望中意一啲靚嘅嘢，同埋中意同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去交流。咁所以就係我諗下揾嚟揾去，好似市場上都冇一啲我真係好心儀嘅唱盤咯。咁所以就開始就諗下會唔會自己做一個唱盤咯？一部黑膠唱碟機嘅誕生。咁設計一個黑膠唱盤咧，嗰個過程咧，其實比我最初幻想嘅咧，原來係複雜好多嘅。咁最初咧，其實我就想要一個外觀，即係啱自己中意嘅外觀嘅唱盤啦。咁但係當我做落去嘅時候，就會發覺，咦，其實黑膠唱盤係一啲
analog 嘅嘢嚟嘅。咁 analog 牽涉好多咩咧？機械啦。譬如佢點樣產生音樂，其實係靠唱針嘅震動啦。咁原來同我諗嘅嘢原來兩個世界喎。因為其實我即係接觸，即係過去嗰20年，我諗大家都係接觸一啲數碼嘅嘢多啦，科技嘅嘢多啦。其實好少機械嘅嘢嘅，其實全部都係電子嘢嚟嘅。咁電子嘢就一塊底板做翻嚟就已經可以喐得到成件事。咁原來做黑膠唱片嘅過程，要學多好多嘢，要知多好多嘢。咁當然啦，其實我能力上高咧，其實就我都係一個普通用家嚟啫，我係中意一樣嘢啫嘛，即係等於我中意揸車，唔代表我整到架車出嚟。咁車都有車嘅工程師。同音響專業工程師打造黑膠碟機。其實我本身做 Hi-Fi 嘅，係啲 High-End Audio， 即係我哋數翻個膽機啊。咁我都做咗，我諗超過20年。好特別嘅情況之下，咁啊識咗 Gray 啦。咁啊，佢問我：喂，有冇興趣幫手做一架黑膠機出嚟？其實嗰陣時我覺得你識唔識㗎？不如攞張圖嚟睇下先啦。咁啊，結果幾日之內佢俾咗張圖我。咁我睇完張圖啊，真係好靚仔喎！因為我做 High-End Audio 係另外一種形式嘅，即係好多 muscle 啊，好多啲線條咧唔係咁樣。咁我就係自己好中意，咁我就應承咗，咁就開始咗我哋即係出黑膠呢個旅程啦。製作內外俱備嘅一體化唱碟機。咁個經歷都差唔多2年時間，由第一張圖開始啦。咁其實我即係而家睇翻咧個完成度啦，都超過90%嘅。其實我盡量我係唔喐佢個 design 嘅。咁其實圖我哋就出咗好多啦。咁當我哋 final 咗個圖嘅時候咧，咁我哋開始出原型機，即係 prototype 啦。咁跟住好多 engineer sample 啊，各樣嘢咧，其實個外觀都冇點樣變過。咁就係因為我做設計嘅時候咧，同 Alex 同 engineer 嘅時候，所有嘢每一步我哋都會傾，即係唔係話我就有我畫，畫完就俾阿 Alex 去諗點樣做。每一步我哋都會傾嚇，每一個單元每一粒掣我哋都會咁樣做得，可唔可以做？用咁樣嘅掣，因為拍掣一個樣嘢，每樣都會傾咗先。咁我就原來將個可行性確定咗落嚟啦，我先至會畫張圖。咁所以咧圖就出咗好多個，但係 final 咗之後咧，我哋原型機度出嚟個版本咧係接近一樣。因為其實除咗個外觀咧，其實入邊係好多嘢要做嘅。由唱臂啦，由支膽啦，個轉盤啦，點樣控速啊？最難搞就係因為佢係一體機咧，所有嘢要喺晒同一個盒入邊咧，要做到一個音效係可以大家接受嘅咧，同埋係我覺得係要靚聲嘅咧，係唔係咁容易嘅。咁呢個係花咗我哋都好長時間去處理嘅。咁但係 overall 我哋回顧咧，其實個合作係我可以用開心嚟形容嘅，因為做自己即係覺得靚嘅嘢係好開心。係好啦，咁呢部係我哋叫做 integrated 嘅，即係合併式，所有嘢都齊晒㗎啦。咁我哋一般中意聽黑膠嘅朋友仔可以擺翻屋企插電擺唱片落去就可以唱，就唔使駁其他 Hi-Fi。咁但係咧，我哋都顧及到可能有啲朋友係想聽翻手機上邊啲歌啦，咁我哋都設置咗藍牙功能。咁雖然你話藍牙功能我哋聽翻手機咧，我都花咗好多時間咧，係將個音質咧調到最好。咁大家真係有機會可以欣賞下啦。咁呢部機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有一個超低音喺下邊，其實係一個2.1嘅放大器嚟嘅。咁呢個低音係可以令到成件事咧係好唔同嘅，令到嗰個唱片發出嚟嗰個聲音咧係豐滿好多嘅。豐滿好多，咁但係亦都係因為有呢個超低音喺度咧，令到成件事係好難去處理啦。因為你會想象，因為個唱針其實只不過係靠嗰個唱片上面啲紋咧刮啲聲出嚟，佢又喺度震，跟住你個低音喇叭又喺度震，咁呢樣係點搞咧？咁其實喺機械上嗰度要做好多功夫咯。咁出嚟嘅效果我都即係都幾滿意啊！咁好多朋友聽過都有少少驚訝啦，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咁呢個係我哋花咗啲時間去做，我哋就做咗對木腳啦。咁其實呢個腳嘅高低咧，其實就同個音效都有啲影響，因為我哋個超低音喺下邊，
咁我哋做過好多調校咧，就係呢個高度咧，就係可以將個低音咧發揮得最好。咁當然如果你唔夠地方，咁我哋都有一隻好短嘅腳，可以俾你好傳統咁樣擺翻上個台面嗰度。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有個耳機嘅功能啦。咁我哋可以直接插耳機啊。咁呢度我哋亦都花咗啲時間係做咗 headphone 喺入邊內置咗㗎啦。咁啊，專係攞嚟推個耳機嘅。咁啊，即係如果朋友仔係唔想嘈住人或者想聽耳機，咁佢都可以直接插。為唱碟機加入真空膽，個膽就我有啲私心嘅，因為我做咗咁多年啦，都係膽機嚟嘅。咁呢支膽咧係或者我先 call 個 number 6137啦，可能有啲發燒友會識啊。咁其實市面上咧都有一兩個呢啲咁嘅唱盤係有支膽嘅，但係用到呢啲咁大支嘅膽咧，真空管咧係我諗全世界我第一個做先。咁我想呢架機係特別啲，咁同埋膽同呢個唱盤一啲復古嘅設計咧係可以好配合，因為都係嗰個年代嘅產物嚟嘅。我人生中係未擁有過膽機嘅。咁我覺得我好慶幸就係我擁有第一部膽機係自己做㗎。咁因為就係要 Alex 咯。咁同埋我諗膽機對於好多頭先講過，我聽就係聽啲 mini hi-fi 啊嗰樣嘢啦。我哋係唔夠膽入去買膽機嗰啲鋪頭嘅。即係我哋接觸膽機咧，我諗好多人接觸膽機咧，最近係咩咧？就係睇無間道咯，即係最近㗎啦。我諗唔係聽開膽機咧，其實唔會走入去間嗰啲發燒鋪問佢即係睇膽機。你膽機其實我就知膽機係乜嘢，其實我都唔知。咁所以我對膽機嘅認識係零。咁直到識咗 Alex 做呢部機之後咧，我又好開心，我認識咗咩叫膽機，同埋即係知多咗啦，同埋可以真係自己做到咧，我就真係成件事令到好夢幻件事。好多人對膽機都有啲迷思嘅係嘛？即係除咗睇完無間道之後，其實佢係有 function 嘅，不過大家睇到即係着咗嘅熱。其實係佢即係喺我哋設計音響入邊咧，尤其是係 high-end audio 咧，都係分兩派嘅，即係原子粒機或者叫膽機啊。其實膽機喺某程度上咧係可以令到嗰個重播個音質係溫暖啲嘅，即係好似冇咁硬啊，冇咁乾啊，冇咁刺耳咁樣。咁佢係有佢嘅 function 喺度嘅。咁喺今次入邊咧就兩樣嘢都齊啦，就係喺個音效上面佢幫到手啦。其次就係話，即係佢喺個外形上咧，喺個復古嘅設計上邊咧，亦都幫到咯。即係喺個視覺上咧，係有一定嘅吸引力。咁同埋，亦都呢個產品咧，我諗我同 Alex 咧，希望帶出就係一個 affordable 嘅，即係去到差唔多 high end 嘅產品啦。其實而家咧呢個唱盤咧喺市場上高就係賣緊零售價499啦。咁一般其他唱盤你喺一啲零售店都見到可能2-3千蚊嘅。咁坦白講咧，呢個唱盤真係唔係賣廣告係超值嘅，因為其實我哋花咗2年時間咧，我哋已經冇計我哋自己2年時間啲人工時間落去嘅。我哋係希望真係可以有件事做咗出嚟，同埋呢個品牌第一個產品，我哋希望係可以令到多啲消費者能夠 afford 到去感受下膽機啦，同埋即係擺出嚟又靚仔咁樣啦，同埋即係一體化又有翻咁上下即係個音響效果。咁所以就我哋決定係用呢個價錢去推出個市場。品牌嘅未來動向。咁其實我呢個黑膠唱片咧個品牌會見到就係 Escuela 啦。咁 Escuela 呢個牌子其實係我幾年前創立嘅。咁呢個牌子都原本其實係做啲咩咧？就係做啲攝影產品。咁包括有即影照相機啦、菲林相機啦，同埋135嘅菲林都有做。咁做嘅時候咧，都係沿用翻我好中意嘅 analog 啦，因為我影相都中意影翻菲林嘅其實。咁數碼相我都有影啦，當然就喺工作上高啦，就用數碼啦。但我日常即係出去旅行啊，我都會影翻菲林。咁呢個品牌
我建立咗幾年咧，我會覺得當我同阿 Alex 一齊做呢個黑膠唱片嘅時候咧，我又覺得呢個品牌嘅都幾適合喎。其實，因為我會覺得近呢幾年啦喺個市場上高，無論係影菲林相機啦，同埋聽黑膠啦，都突然間好似多咗好多人去參與。咁同埋參與嘅人咧，都係一啲比較後生嘅而家。咁所以我會沿用翻呢個牌子去繼續喺做呢個音響嗰個系列，都會用呢個牌子。咁呢個黑膠唱片咧，就係我哋音響系列第一個產品嚟嘅。咁因為始終我係第一次做音響產品啦，其實同埋即係我聽可能成日聽黑膠啊嗰樣嘢，但係你話做一盤生意可能係另一件事嚟。咁所以我哋今次就首先推出咗黑膠唱片，之後可能會做啲cassette player 啦，咁仲有可能收音機啦，同埋一啲即係都會用翻一啲好我哋希望都係件事好靚嘅嚇，個聲音個 quality 要有翻咁上下嘅。咁啊當然即係遲啲可能去到 hi-fi 質素級數啦，咁但係而家可能就即係喺 consumer grade 裏邊，我哋希望做到某一個 level 嘅，其實都要，就唔係淨係話得個樣咁樣。黑膠碟同埋唱針嘅保養。好啦，咁我哋買啲黑膠唱片翻嚟咧，咁先講我哋平時擺嘅時候咧，最好都係即係好似啲書櫃咁樣打同擺啦。因為如果你打平擺一沓沓咧，第一你係好難攞，第二咧就有機會咧令到佢攣咗，時間耐咗。咁我哋播嘅時候就攞出嚟啦。咁我哋盡量就唔好啲手指紋就撳喺入邊。咁但係條邊咧，其實冇所謂，條邊就未有歌嘅。咁我哋可以攞出嚟，擺部黑膠機嗰度。咁一般嘅黑膠機咧都有一個Q 型嗰個升降嘅。咁如果你唔係好有信心，隻手定擺落去咧，你可以將佢升高咗先嘅。咁去到你自己中意嗰首歌嗰度先咧，然後先至擺翻落嚟。咁呢個咧就係等佢唔好咁容易支唱針刮花到嗰個面。平時如果有需要啲塵啊跌咗落去，咁可以出邊都有賣嘅，買嗰啲刷翻嚟將啲塵掃走咗佢啦。係啊，咁都唔係好複雜嘅啫。咁其實可能好多朋友咧，即係聽黑膠都會好擔心點樣會唔會發毛啊？會唔會隻碟污糟？咁其實譬如呢隻就應該係幾多年啊？1984年。咁即係到而家，即係差唔多今年係2024， 40年前啦。咁當然其實唱片封套睇你自己點樣放啦。咁其實隻碟咧，你見到其實你攞開嚟咧，其實都係成件事都好新淨嘅。其實咁記住，我哋即係攞碟嘅時候，我哋都會盡量係咁樣反碟啊嗰樣嘢，盡量唔好摸到中間啲紋啦。咁一隻唱片就算發咗毛咧，你都唔使驚嘅。一隻唱片咧，你最緊要唔好花就得啦。因為花咧頭先講過，因為佢個物理性就係用個唱針刮落啲坑度嚟產生聲音。咁你如果花咗嘅時候咧，即係你即係會損壞咗嗰個唱片嗰啲坑。咁所以佢可能會跳針啦，可能會有啲嗒嗒嗒嗒嘅聲啦嚇。咁都會產生咗一啲即係你唔係原裝嘅聲。咁但係如果你話污糟啊嗰樣嘢咧，其實都可以洗翻乾淨佢。咁可以好多方法嘅。咁亦都有啲唱片鋪其實幫你洗碟嘅，其實你可以俾佢洗嚇，如果驚唔識嘅話。唱針咧就都係一支幾好嘅唱針嚟。咁我哋嚟嘅時候其實就有個保護殼嘅，咁你可以拎走佢啦。唱嘅時候，咁如果一般屋企你可以套翻或者唔套翻都 OK 嘅。咁我哋就唔好搞佢啦，係啦，因為其實一支係一個好尖嘅一個鑽石一點嘢，好細嘅。係啦，咁即係唔好損壞到佢咯，咁就冇特別嘅。唔唱嘅時候就即係擺喺個 rest 上邊，咁就 OK 嘅啦，冇乜特別嘅。有時你唱耐咗，因為個唱片個面咧係有啲灰塵跌咗落去，咁佢一路刮嘅時候，你可以想象到佢就會棘咗啲塵喺度。咁出邊有得賣嘅，係有啲掃啊，就可以將嗰啲塵咧掃走咗。有啲清理嘅用具，咁輕輕將啲塵拎走咗就得。咁嗰啲都係專用嘅，就如果你照住個方法整都唔會整爛支唱針嘅，同埋佢係佢個頭咧都係鑽石嘅，咁其實都有好多百個小時係個壽命嘅，咁大家都可以 enjoy 好多個小時。
最愛黑膠唱片推介。其實我真係好多都好中意，咁啊，今日我想介紹俾大家啦，我自己好中意啊，Hotel California 其實幾多年前㗎啦，咁喺我成長嗰個年代咧，Eagles 咧係一隊好紅嘅樂隊嘅美國樂隊啦，咁佢入邊有一首歌就係主題音樂啦，Hotel California， 咁就 Don Felder 作曲彈埋，咁同埋 Joe Walsh， 咁呢個吉他已經係成為咗經典。咁啊，呢隻碟係我真係好中意嘅。咁你問我最中意邊隻黑膠咧，就肯定係呢隻噶啦，就係哥哥嘅 Monica。咁嗰陣時，因為其實呢隻我係後尾買翻嘅，其實因為嗰陣時我讀緊書，我冇錢買。咁之後我就一路我都聽哥哥嘅碟嘅，咁啊發覺呢隻碟就係哥哥，我諗係因為 Monica 有好多好好嘅歌喺裏邊嘅，其實同埋佢有快有慢，全部都係好 hit 嘅，咁最重要係亦都有同阿妹姐唱嘅緣分喺裏邊，咁所以我到而家咧，我都可能一個禮拜都會攞出嚟聽一兩次。對黑膠唱碟機推出嘅感想，經歷咗2年嘅時間啦，最終而家推咗市場咧，咁我見到呢個最終即係成個產品出到嚟咧，都係好夢幻一樣啦，即係由最初乜都唔識，膽機都唔知係咩嚟嘅。其實咩叫膽啊？我真係冇膽噶嘛，所以唔識去問人哋膽機嘅嘢咯。咁去到整個膽機，跟住畫圖啊嗰樣嘢，而個產品又可以同張圖接近一樣喎。咁成件事係嗰個感覺比我以前做相機更加強烈咯。其實嚇，因為相機可能。其實相機就你見到外觀啦，你影完相可能即係個結果你可能要衝上啊嗰樣嘢先見到，但黑膠唱片唔同，你個唱片一擺落去已經又可以聽到歌啊嗰樣嘢咧，就唔使話要等其他嘢啊嗰樣嘢，咁所以個感覺係好強烈嘅。我自己係第一次做叫做 consumer grade 啦，或者我叫 prosumer， 因為其實我覺得係比 consumer grade 高幾格。我自己係幾滿意嘅，我個完成度，如果我睇圖同埋成個完成度啦，我諗99噶啦，已經去到，我自己幾滿意，希望大家都中意咯。